即係佢哋鬧咧，佢就話問咗你幾多錢先？你幾多錢係包啲乜嘢？你答得到呢樣嘢話佢咧，我哋咧個飯就係咁樣嘅啫。啊，佢話因為佢嗰就係我喺國賓呢度係一杯奶茶嘅分，我就預咗㗎啦。得，你再唔睇啦。但係如果我哋你一問你唔答佢嗰個分錢係要幾多咧？佢都唔想睇，咁啊我諗下先啦。因為佢都俾唔少佢考慮到嘅。呢個係通常消費者嘅心態，我都係咁嘅。啊，我都係咁。係，但係如果譬如就話，我哋去租機，佢唔話俾你聽，我哋3千蚊租2日，嗰個1萬蚊按金喎。你同我講話1萬蚊按金，我係3000蚊租，我俾1萬蚊按金。哦，好緊貴喎！你俾1萬蚊，咁啊諗下都係條水啦，咁我就俾咯。你唔係你同我講話你老公係養父啊！好似上個月睇㗎啦，呢單新聞。呢樣嘢咯，後話嗰個合作咧，先講啦。而家就話我傾咗第一集出嚟，佢知道咗啦。我諗嘅嘢佢又話俾你聽，有譬如佢聽日接觸完嗰個廣告嗰個再係點樣嘅，咁我哋個解問嘅我哋再講出嚟再傾咯，再要睇心啲。即係唔好當親生咁湊嘅。即係大家講咯，即係我就冇問題啦。唔好管咁多啊！佢中意打機就打機。反正而家讀完嗰啲書，第日都俾 AI 取代㗎啦，個趨勢係。多謝 follow。咖啡嚟㗎。